Hello，睇下先，10點鐘。Hello，咁今日都唔會係一個好長嘅 live 啦。咁你哋等咗好耐，亦都習慣咗好幾年嘅一個快閃嗰個講嗰個積分啦。年尾你積分就會清空噶啦。咁我哋點樣用即係嗰個攻略係點啦？應該係好好點樣用啲積分去換啲去扣減啲咩產品咁樣咯。好啊，事不宜遲，不如我哋咧就講咗一個 topic 啦，就係關於個雙優惠嘅。咁啊，雙優惠咧就係你哋都習慣咗啦，就係呢個瘋狂張洗面精華買一送一。咁就780蚊嘅，買一送一，你哋都用慣咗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青春水咁大支嘅積雪草嘅，即係都係你哋其實呢幾年都已經係 keep 住係積雪草噶啦。咁積雪草嘅青春水咧就係買一送一，買二就送三，即係買2支。青春水就會送3支俾你嘅。咁呢個係最抵噶啦。咁就每一年咧，你哋都會等6月同12月就慣常咗做呢個優惠。咁你哋記得咧就計啱自己需要用嘅份量啦，嚟緊呢半年需要用嘅份量啦。咁係喎，咁講一講呢個洗面精華係780蚊嘅，買一送一，即係一支就300零蚊啦。咁另外青春水一支係1280。都成10，應該係未加過價。青春水，哪怕我咧啲原料貴咗好多啦，logistic 貴咗好多，同埋都係加咗個300% 嘅3倍以上嘅積雪草俾你哋，都係冇加價，係1280一支。咁買一送一，買二就送3。咁最多人訂就係買佢哋係10支咁訂，即係佢哋係買4送6咁樣咯。咁你可以試下，咁啊就咁記得你哋咧計啱你哋需要用嘅份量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需要到出年6月，每年嘅6月先至會做6月同12月嘅。咁嗱，今次嗰個貨咧就會係俾7日你哋訂，因為我睇翻上年咧都係俾7天嘅優惠你哋訂，7天嘅限定俾你哋訂啦。即係由聽日開始12月11號。至到17號就會截單噶啦。咁幾時出貨咧？你預我哋咧，大約16號就會可以慢慢開始出貨咯。咁今次嗰個優惠嘅 expiry day，咁所有都係新鮮製造嘅 expiry day 係2028年嘅10月，係啦，我都睇咗個 label 係2028年嘅10月咯。咁就所以你哋就計啱你哋需要用嘅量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入正題啦。嗰個都係正題嚟嘅雙優惠，不過係啦，你哋等咗好耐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嗰個 packing 咧就係如果你哋係需要環保包裝嘅，我哋都幫你哋 mark 低咗。你同時就會自動係環保包裝，即係一個包膠咁咯。咁方便你哋收藏啦，同埋為環保出一分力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如果你哋需要一個 proper 嘅 packing，就咁你就要特別同我哋同事講啦，因為有啲人咧，佢哋12月佢哋想一個真係正式嘅有個 box packing 我嚟做聖誕禮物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就有呢支新嘅，今年咧係咪點解 Winnie 唔出嗰個 body oil 嗰個優惠咧？因為我覺得有啲悶啊 body oil 其實咧就係我哋一啲叫做美容院係愛嚟幫你按面嘅一個beauty oil 嚟嘅，係啦，按面咁樣，咁我就愛嚟搽身啦。咁咧其實今年咧我就49歲我啦，更年期中啦，咁我就開始好着重養生啦。有陣時咧媽咪叫我着得件衫啊咁樣，我都唔會理佢，唔好飲凍嘢。咁但係而家咧就突然間好養生啦，好養生啦。咁因為咧我就開始有啲潮熱啦，或者瞓覺瞓得好差咁樣，咁咧就我有睇中醫嘅，咁啊定期又去針灸啦，
消艾啦，或者我哋一啲拔罐啊咁樣一啲嘅理療嘅嘢啦。咁咧好啦，咁咧通常咧都係話或者想自己嗰個身體啊個保持一啲活力咁樣。咁所以咧就今年我就出一個 body lotion 啦。而呢個 body lotion 咧，我哋簡稱叫夠薑。咁佢係一個咩啊？你見今次有一個黃色嘅 label， 橙黃色，點解咧？佢 ginger， 但係 ginger 得嚟咧，佢唔係一款，係有薑黃喺度嘅。薑黃你哋都知啊，薑黃咩印度咖喱嗰啲薑黃係，但係咧今次我哋就唔係印度產嘅。咁咧印度嗰啲咖喱咧黃黃地色咧就會好大陣味嘅。咁同埋佢通常擺喺食物度啦，但係今次我哋呢個薑黃同埋多款薑嘅提取物咧，就係擺落呢個 lotion 度嘅。OK， 咁啊 lotion 咧，你收到黃色喎，薑黃粉你知係啦。咁啊薑黃咧，咁會唔會黃色嘅咧？搽出嚟嗱，我咧就費事泵出嚟俾你啦，我筆咗一啱仔俾你睇嘅。咁咧佢就唔會黃色嘅，因為你黃色咧搽咗喺個身度咧，你咪即係啲衫咪整污糟咯，係嘛？咁而我唔係淨係夜晚搽，咁我日頭都搽。一陣間就教你搽啲乜嘢位，咁同咩位係最養生啦。咁同埋點解我需要想出呢個薑黃咧？嗱，第一睇個樣先。嗱，你收到呢個貨咧，佢係一個家庭裝，因為我最中意呢啲咧 supposedly body 嘅嘢咧，我覺得要出泵裝先至夠爽嘅。咁有啲朋友仔就話咧，我哋以往嗰啲 body oil 咧用呢個泵裝咧，佢有時咧喺呢度有啲漏啊，冇錯啊，但係我冇辦法唔漏，因為咧其實咧嗰個佢哋係 beauty oil 咧，佢係一啲活性嘅分子，佢哋好中意喺呢度彈出嚟飆出嚟嘅。咁但係今次呢個 body lotion 就唔會嘅。好啦，俾你睇個樣先，白色嘅，佢唔會黃色嘅。咁咧你哋咧譬如擺攞出嚟啦，好 cream 嘅佢，好 cream， 好靚嘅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話搽喺個身度喎，你冇錯嗱。首先搽身嘅啫，你記住啊，可唔可以搽面搽眼？係唔可以嘅。點解你應該話俾你聽先嗱。首先上下堂先，佢係白色嘅，點解會白色唔會係黃色？因為我係中意用提取 extract 呢個字，記住咧，我成日都講提取咧，佢係即係最精髓嘅嘢。咁今次咧又有好多唔同嘅薑啦，咁所以你咧聞下，哇，好有啲攻鼻，即係佢攻鼻得嚟，佢唔係乸嘅，係好香嘅，一索入魂靈魂嗰個魂係啦，咁好香嘅。咁而呢啲你話唔係啊，市面上其實都好多薑嘅 body oil 嘅產品啦，但係咧你要聞下我嘅薑同今次呢個薑係你市面係唔會揾到一樣嘅味，係啦，因為我哋係薑係提取物，係堅喺個薑度提取嘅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好滑身。咁點解咁滑身咧？我個足底係用 C60 即係961啦，係啦，類蛇毒嗰個做足底，咁所以你見到哇，咪好 deluxe 啊！咁我覺得用喺自己度咧，就都唔應該慳嘅，係嘛？同埋加上我係講過呢個係一個養生養好健康啦，血液循環啦。咁講少少咧，其實薑咧點解會？譬如你問中醫啊，或者你去一啲理療啦，佢哋成日都話薑，或者我哋減肥都係用薑，好中意用薑嘅。或者啲人咧有陣時朝頭早起身咧就飲一杯薑嘅嘢。咁咧佢有咩功效咧？其實薑係會令到你身體唔好發炎啦。咁我當然呢啲叫 external use 啊。外用嘅嘢咧，我就令到自己皮膚唔好發炎，皮膚都會發炎嘅，會㗎，因為敏感啦，因為保濕啦，濕疹啦，記住濕疹嘅人士啦，佢咧好多傷痕嘅，佢會發炎嘅。咁我話我唔係皮膚發炎啊，我唔係呢啲啊，咁係咪都要需要用呢一個咧？冇錯，
因為咧呢個點解今次我講個主題係養生咧？因為我嚟搽一啲特別嘅部位，你可以係搽身嘅啫。點解淨係搽身唔搽得面咧？一陣間話俾你聽，係啦。咁啊搽身咧，首先佢聞下啦，佢都好勁嘅薑味。我可以話你喺市面上係唔會揾到呢陣味，因為係真係薑度提取。咁佢有牛油果啦，有牛油果有維他命啦，有你哋最中意成日消委會講嗰個甘油啦。嗱，我甘油都係一啲靚嘅去到 level A 嘅醫美級嘅試劑級啊，應該唔係醫美添，比醫美再高一個嘅試劑級美容試劑級嘅level 啦。咁同埋佢仲有 C60啦，頭先講咗個足底係 C60啦，女蛇毒啦，同埋佢都有勝肽嘅。咁你話用肽咧，勝肽咁好奢侈？唔奢侈，用喺度咧應該對自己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因為用喺自己度嘛，或者你用喺媽咪度啊，男女老幼一家大細，尤其是老人家都會覺得呢一個 body lotion 咧，好幫到佢哋血液循環啦。我哋講抗炎啦，即係防止有皮膚發炎啊。缺水啊、龜裂啊、甩皮啊咁咯。譬如如果話我哋女仔，當然我哋就會係養顏抗老，同埋佢係好白滑嘅，同埋佢咧係唔油膩嘅。你即係唔有陣時你哋話嗰啲 body oil 比較即係可能要等佢乾咁，但係呢個唔使嘅。嗱，我一示範咧搽喺啲咩度啦？我會搽喺個身度啦，通常幾個位我會搽。女仔啦，我會搽個肚啦，因為嗰度有子宮啦，有胃啦。咁咧有一啲位咧手踭啦，譬如我而家搽啦手踭啦，咁啊，因為而家着住件衫啦，咁啊手踭啦、肚啦，基本上就成身搽嘅，頸啦。咁記住有啲位咧，千祈唔好忽略。就係如果譬如中醫我哋推拿針灸，就係好小心自己嘅膝頭哥。咁啊膝頭哥係好保護，譬如我哋唔好入風啊、骨骼啊，咁我就會搽多啲喺個膝頭哥同埋個肚度嘅。咁其實基本上你一搽開咧，你沖完涼咧搽開咧，咁你就會成身搽啦。除咗塊面之外，點解塊面唔搽得咧？因為其實咧佢咧，記住我今次係薑嘅提取物。有別於你市面上揾到嘅。第一，你話咁係咪會熱㗎？唔熱㗎，因為我哎呀爭啲爆咗人哋啲嘢出嚟先，唔熱嘅我嗰個係啦。如果你真係薑提取係唔熱嘅，咁你話要熱嘅，我如果要熱嘅用乜熱啊？咁但係我就覺得我唔想成嚿嘢擺落去，就係我要提取最精準，即係所以呢個係高濃度。超薑，所以我哋呢個咧，我哋叫做夠薑 body lotion 啦。夠薑 body lotion，咁就另外佢都有青春水嘅。咁點解唔搽得面咧？因為我驚咧，你哋可能嗰個薑嗰個有少少攻眼啊，即係佢係嗰種，佢唔係熱嘅，絕對唔會熱令你身體發熱嘅，因為發熱係一啲我哋叫做有陣時叫。市面上嘅一啲加啲嘢令佢發熱咯，咁但係其實如果真正薑嘅提取咧係唔會發熱嘅 ，OK，所以呢個係唔會發熱嘅。咁就同埋咧，所以但係咧佢有嗰個味都好濃烈嘅，你會聞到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個薑嘅提取物，佢係超級高濃度。咁如果我有陣時，如果你搽面嘅時候咧，你哋有啲 area 比較亂啊。即係皮薄就係呢啲眼啦、周遭啦呢啲啦，我哋驚咧有陣時你哋唔小心咧去捽埋隻眼，咁樣佢入咗隻眼咧，你就會飆眼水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就眼即係面啦，我就建議就唔好用翻啲 body lotion 嘅嘢咯。今次呢呢支叫夠薑，係啦，咁咯，咁啊好啦，薑咧另外咧嗱頭先我講咗啦，我呢個就唔會令發黃嘅，唔會黃嘅，因為提取咗。你都唔會熱辣辣嘅，
好啦，咁薑咧其實咧有都，譬如我哋提取嘅時候，俾少少知識你哋啦，分享少少俾你哋啦。咁薑其實係一個植物嘅根部啦。咁其實嘅植物嘅根部咧，真係好使好用啊！嗱，除咗你養生之外啦，植物嘅根部我平時用開有苦醬啦，有假樹葉根啦，一啲植物嘅肽啦。甚至係百利魯醇都係咧，有陣時會用到係植物嘅根部嘅，或者天山雪蓮啦、雪蓮啦，呢啲都係一啲植物嘅根部嚟嘅。咁所以就其實根部咧就係佢嗰個營養所在。咁所以今次咧我就大膽啲就用多款薑嘅提取物。咁就夾雜咗佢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你見到呢個 label 咧，我哋叫做黃薑啦。咁黃薑咧，其實咧亦都分好多種嘅。咁有紫薑啦，紫色嘅薑，即係佢叫紫薑啦，紅薑啦。嗱，紅薑咧你就當係咁嘅色啦，嚇都係屬於黃薑嘅一種咁嘅色嘅紅薑。咁但係紫薑咧叫做紫薑，佢唔係紫色嘅喎。紫薑好得意嘅喎，綠綠地色嘅喎，跟住仲有春薑喎，係啦，仲有一樣嘢叫春天嘅春，係啦。咁其實每樣個薑嘅一個佢哋個濃度啊，或者佢哋嘅分子都會唔同嘅。咁今次我哋集合幾款唔同嘅薑，咁就做咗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咁咧就點解我做 lotion？咁點解我今次係做 lotion 咧，唔做 oil 咧？咁頭先講咗咯 ，lotion 咧，我覺得咧。同埋點解唔做 cream 咧？第一 cream 我覺得佢係比較 thick 一啲，叫做黏一啲，係啦，冇咁快落到去個皮膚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寧願成本貴啲都冇所謂嘅。咁啊成本貴啲咧，就係用 C60-961個料，令到佢快啲滲到入個皮膚度。咁同埋咧，你摸落去係好快吸收嘅。咁所以有陣時有啲老人家咧，佢話譬如屋企啲老人家或者我自己咧，我最中意咧擁住佢添嘅，擁住喺個膝頭哥嗰度啊，個肚啊會捽幾次，咁令到佢暖暖地嘅。你捽嗰陣時，其實你打圈咁樣捽都冇所謂。咁咧佢嗰啲薑就會容易滲入去咯。咁啊做到我想要嘅效果。咁同埋呢一個咧，佢又有牛油果，頭先講牛油果啦，唔同嘅肽啦，魚子都有嘅。C60都有，咁所以佢好抗氧啦。好啦，咁頭先講咗啦，哇！我用到 C60足底喎，咁你知係幾錢咧？咁我都係俾翻你哋不嬲嘅 happy price 嘅。通常你哋呢支咧，你哋 body 嘅嘢咧，你哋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價錢㗎啦。咁雖然呢支你就咁當佢係 C60嘅料啊，呢一支啊 C60一支係1220，220ml。咁就算我淨係計佢個足底咧，都要2900蚊一支。咁但係今次我係7天優惠價俾你哋訂，因為 Happy Share 俾你哋試下唔同嘅嘢咯。咁所以今次呢一支咧就係620蚊㗎咋，家庭裝咁大支，咁就老人家佢會用得好開心。女士，我哋女人啦，譬如有陣時可以捽埋個胸，尤其是個心口呢一 part 啦，咁佢會令到你好舒服嘅。聞起上嚟條氣都好順嘅，咁我就覺得呢個好好啦。小朋友如果佢有濕疹，都用得好，佢會舒緩到佢嘅不適，或者外間帶嚟俾佢嘅我哋叫做有啲 rash 啊，或者好唔 stable 嘅狀態，咁佢都會幫到佢。男士梗係用得啦，男女老幼都用得咯，咁咯。好啦，咁就咁呢個就係俾你哋7天啊。好冇？我睇下先。好啊，咁今次咧講翻就今次個產地啦，我就冇打個產地喺度嘅。今次即係冇打，平時我會打個 France 啊 Japan， 今次就冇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咧佢係有好多唔同嘅國家，今次都有份貢獻落去呢一支嘢度嘅。佢有法國啦，有日本啦。法國、日本，日本多咯，係啊，法國都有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我就冇理由有 France 有法國，所以就咁輕輕一個寫住 body lotion 落去就 OK，好嘛？咁呢個咧就500ml 家庭裝，咁大約我一支咧，我用到譬如個零月咯，
我早晚都用㗎，同埋我搽埋啲腳趾中間，因為咧，譬如有陣時針灸咧，佢唔係針灸，唔係淨係針嗰個位嘅，有陣時會，譬如你腳趾罅呢啲，佢都會篤到嘅，咁所以我都會搽埋嘅，係啊，咁樣咯，咁咁我俾7日你哋訂啦，即係當呢個聽一陣間或者聽朝可以開始訂㗎啦。咁咧會有3條 link 俾你哋嘅，即係一個 post 入邊會有3條 link。第一條 link 就係你會撳啦，揀呢個呢個豐華章洗面精華買1送1，跟住第二條 link 就係青春水買1送1，買2送3，係啦，青春水呢個 OK。跟住咧就係呢個夠薑 body lotion。都會有條 link 嘅，咁你哋咧就會覆返我哋 customer service 就得。咁呢3個優惠咧都唔可以儲分啦。咁講到儲分嘅時候咧，亦都唔可以同生日優惠一齊用，因為嗰個成本實在太勁啊！係啊，咁啦，另外咧就講翻嗰個年度優惠嘅積分。每年咧，你哋年度優惠咧儲得最多分咧就係6月嗰轉嘅。6月咧，因為有會展嗰個網上嗰個會展價啦，6折優惠啦，咁所以你哋係咁儲分。咁通常你哋儲分嘅時候咧，年尾點樣用咧？因為每年嘅12月31號咧，啲積分就會到期噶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就會清空咯。咁咧。我 suggest 你哋啲分如果唔係好多，我就梗係訂一劈呢啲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趁住我哋年尾收爐之前呢，啲姐姐都肯做多少少嘅。呢個叫做蠶絲，係啦，天絲壓縮面膜，好冇？日本嘅，咁咧就一包180蚊，有50粒。咁呢個好好扣積分啦。如果譬如你訂呢啲優惠嘅時候，可以順便換埋啦。另外一個我覺得好好咧，就係個落妝水啦，Makeup Remover。咁呢個有冇大牌子一樣嘅，乳化咗，咁佢會少少輕輕地、熱熱地嘅乳化呢一個 Body Oil 啦。你見我都有用嘅呢個。sorry 呢個 Makeup Remover，Makeup Remover， 好冇？咁我覺得呢啲咪抵用咯，係啊。抵用咯，咁同埋咧嗰個927 L927 SOS 呢個 gel 都係用，咁幾時用咧？夏天或者應該係今年冬天都冇乜機會着到大褸嘅。如果小朋友咧佢會曬親嘅時候咧，你就係搽呢支令到佢唔甩皮。搽幾多？成支厚搽佢成個背脊同成塊面，咁佢就唔會甩皮噶啦。同埋咧，好舒緩到佢哋被曬傷肌膚啦，或者佢哋敏感嘅時候咧，口敷。咁你話我哋敏感嘅時候用唔用得啊？敏感嗰陣時都用得㗎啦，可以口敷或者碌肌都得㗎咁咯。咁所以我就呢啲譬如大支裝我就 recommend 啦咁咯，recommend 你哋用咗個積分去換啦。咁講多少少咧，就係。你哋收到呢個面膜啦，咁有啲人咧就話：哎呀，我咧要慳啲用啊，咁咧就可唔可以就咁敷個面膜？得嘅，可以就咁敷呢個水炸彈嘅深水炸彈面膜嘅。但係如果你哋需要達至嗰個即係咧市面上敷3至6個鐘嗰個效果咧，bang一聲爆靚還原靚靚絕，勁白勁滑。即係即刻白3度，2至3度同埋好補水咧，你就唔好懶啦，唔好慳住用啦，就要搽呢個 soft cream， 即係青春水精華之後，厚搽呢個 soft cream， 厚搽之後先至擺呢個深水炸彈。嗱，講多次，厚搽呢個 soft cream 先至擺呢個深水炸彈，敷30分鐘，攞開塊面膜，咁咧。你就會達至即係敷幾個鐘頭嗰個效果咯。咁同埋你都可以隔日或者日日都敷，甚至如果你有皮膚敏感緊，因為乾燥而敏感咧，都可以敷㗎。係啊，咁咯。咁有啲人咧就話：喂，可唔可以講少少關於敏感皮膚啊？如果我而家敏感緊咧，咁應該用咩啊？敏感緊咧，其實咧最好你
通常佢會敏感嘅時候會紅啦、痕啦，跟住咧你就會有啲刺痛啦，因為腫咗啦，跟住就會收水甩皮啦，係一定要用樹皮先，令到你個負擔卸下一半先，因為咧你又會有一層比較厚嘅角質喺度，真係要樹皮咧先至可以幫你一嘢清走佢先，然後你上啲搽啲咩上去先至會吸收㗎。咁咯。咁第二，如果你皮膚敏感，可唔可以用 Detox 嗰個微竹嗰個 mask？ 梗係得啦，你仲會好舒服㗎。用完樹皮用微竹嗰個，即係同一個動作啦，同一晚啦，用晒佢，做晒呢兩樣咧，你會皮膚啦，我諗你嗰個負擔會減輕5至7成咯，跟住你就搽個掛面式嘅嗰個粒粒面膜，你又再好舒服噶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啦，今晚嘅 live 啦，半個鐘到呢度啦，我睇下過2日會唔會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嗱，記住呢個青春水，唔係呢個洗面精華，買1送1，優惠1。第二，優惠2，洗面精呢個青春水買1送1，買2送3。第3係今年限定 only 一個舊薑 body lotion， 2009蚊係足底嘅成本價，但係好似阿 Jane 咁，我不收你，咁淨係我淨係俾翻你哋平時用，即係平時嗰個價錢就係620ml，620蚊500ml，620蚊500ml。咁今次就係單支賣嘅。咁你話仲有冇得買2送1？冇啦，呢個係啊，因為呢個我哋都要俾翻啲一啲工友嘅佢哋嘅工錢咁樣咯，好冇？因為呢啲都好重嘅，係啊，咁樣咯。咁俾翻個工錢佢哋就咁，我其他我就大家 happy 啦，我就唔收嘅，好冇？咁你哋7天限定，記得計好你哋需要用嘅份量啦。今晚 live 到呢度啦，拜拜。